眾朋友，大家好。今一集嘅心曲傳情咧，係請咗個青春玉女黃潔清小姐。潔清，我忍唔住笑啦，第一個戒口已經。多謝杜太，大家好，我係黃潔清。點解係青春少女咧？青春玉女咧嚇？啱啱識我嗰時就係啊，而家都仲係。我哋都識咗真係好多年啦。嗰時真係睇住你細細個，真係好多嘢好笑嘅。當年因為年青啊嘛，我最記得係咪嗰次我哋做神功戲啊？我哋唔知有冇講過呢個笑話俾大家聽咧？冇電嗰單嘢咧？冇電，唔記得喎，你講嚟聽下先。我哋喺蒲台島，咁我哋住喺嗰啲當地人嘅啲屋嗰度啦。咁突然間咧，咁我哋瞓啦，好多人一齊嘅一間房嘅。咁啊開晒有冷氣啦，咁啊跟住就去到半夜，突然間停咗電，就冇咗冷氣。咁於是大家哎呀冇咗冷氣，當時潔清嘅第一個反應開風扇啦咁樣，係咩？係啊，你唔記得啊？唔記得。當時係笑到我哋成班人咧，即係好青春少艾啦。我真係唔記得咗，咁白痴嘅。即係我哋一路都覺得係好好笑嘅呢件事，冇冷氣但係開風扇啦。咁講下講下又即係10幾年啦。咁啊成長咗啦，當年嘅黃毛丫頭啦，可以話得。而家就真係好叻啦。除咗做演員之外，咁我仲知道佢係做好多自己嘅策劃嘅一啲戲啦。學下嘢啦。真係叻女嚟嘅，我真係真心中意阿潔清嘅，因為我又好中意佢嘅性格啦，又好開朗啦，又好熱心啦，就乖嘅。喂，講下你做統籌嘅心得啊！我完全冇心得喎，講到統籌嘅心得應該向你請教我，杜太。咁唔係啊，你都做咗好多你自己嘅製作啊嘛，青草地啦，係。其實由統籌嚟計，咁屈指一算，由喺演藝學院畢業係第一次實習點樣統籌一個演出啦。因為喺學校學咗一啲唔同嘅理論啦，連藝術行政都有學啦。咁到底要搞一個演出係點咧？咁我成日都係可能個人嘅心態就係成日一種學生嘅精神。你學完之後點樣去實踐咧？咁樣咁所以就啱啱畢業嘅時候，就不如試下真係實踐去做一個演出啦。唔好淨係話交功課，喺學校交功課，純粹寫話個 step 係要點樣。不如我真係做一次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喺演藝學院畢業嘅時間就2008至09年畢業，咁就嗰時就搞咗個貂蟬嘅演出，就係第一次。咁啊第一次嘅我嚟講，其實就當然係覺得好有新鮮感嘅，同埋都好有困難嘅。咁即係上至你寫每一粒字，劇本入邊每一隻字，每一句滾花都係自己，下至訂個車位都係你自己做嘅咁樣。咁可能我嘅第一次就係咁樣去嘗試，所以往後青草地嘅所有演出基本上都係自己做晒成嚿嘢。咁當然啦，到隨住個規模會大咗，咁就都會請唔同嘅人幫手啦。咁但係自己都會係一個主力咯。咁點解會？其實我都幾享受呢個過程嘅，即係可能我自己本身都係屬於比較多意見嘅人，即係我都唔想話好似有時咧人哋幫我做咗之後咧，其實我又唔滿意喎。咁唔滿意，不如你自己做咗個方向，然後再嗌人支援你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就比較慳咗時間，同埋可能我叫得某一個人去幫我去做一樣好濕碎嘅嘢，或者去通知下邊個啦，咁不如我自己直接通知啦。即係可能我個性格係咁樣，同埋我覺得既然都係用咗同樣嘅時間，不如就慳咗個時間，我自己直接做啦咁樣。咁除非可能再要分配其他嘢，咁我就先至會即係再另外再通知人去做某一啲嘅 task， 即係做某一個嘅工作咁樣咯。咁同埋我覺得你係要去到每一個崗位，你都知道人哋做緊咩，咁你就會明白人哋嗰個崗位嘅困難。即係可能我哋要去做某一啲嘢嘅時候，
嗰個人做唔到，可能你會怪責佢點解會咁都做唔到啊？其實好簡單嘅啫噃。咁但係可能佢遇到一啲事嘅時候，係一啲客觀嘅因素，唔係佢自己嘅能力範圍做唔到，係客觀因素影響佢做唔到。但當你自己冇試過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你就會唔明白咯。咁所以我覺得自己嘅體驗，親身嘅體驗係重要嘅。咁你可能你試咗嗰件事係點樣運作啦，咁你可能再揾人幫手嘅時候，你會明白人哋嘅困難多啲咯。咁所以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覺得係學到好多嘢嘅。即係我都係好享受一路做，即係又有自己做演出，又一路做策劃。我覺得係即係統籌，我覺得係好開心嘅。同埋可能自己中意，可能中意幾個人自己話事啊，即係可能某一啲嘢係我想咁樣，就變咗可能我哋決定咗就係咁樣做，咁嗰件事會係做得開心啲咯。咁譬如話你會享受做一個演員啦，即係純演員喎，抑或都唔係㗎，我都係中意自己。頭先你講過啦，嗰個樂趣喺度。咁但係當一個純演員，你都係中意㗎嘛？我中意。我雖然我中意自己做策劃啫，但係我唔可以個個演出都自己策劃，咁樣會死嘅，因為會太辛苦。咁啊，有時譬如你話一年入邊可能有幾個演出係自己做嘅，自己搞嘅，咁我覺得 OK 嘅，即係能力上、體力上都應付到。但係平時恆常嘅演出咧，純粹係做好自己嗰份就搞掂，唔需要顧其他嘢，其實係有一種好大嘅幸福感嘅。即係譬如尤其是遇到一啲好負責任嘅文武生，大家都係被請劇團請我哋一齊去做。咁如果你遇到啲好負責任嘅文武生咧，真係幫你打點晒所有嘢，然後你無後顧之憂，淨係做好自己嗰份咧，咁係好大嘅幸福感嘅。即係比如即係我自己合作過入邊，我覺得最有代表性嘅可以話係張哥啦，謝國張哥哥。咁佢就真係好細心嘅，即係成個劇本由開始揀劇本，到點樣啲人嘅派角。就算連女仔嘅排舞點樣安排，基本上我都可以唔使費心嘅。咁你話係咪真係好幸福咧？即係只要你做好自己個本分、自己個崗位，咁就已經係好 OK 啦咁樣咯。咁譬如話而家我見你有陣時就做正印花旦啦，有時做下二幫花旦啦，有冇俾自己一個定位咧？我幾時開始我就唔接二幫啦咁樣？其實冇。其實我點講咧？到而家咁講啦，我覺得做正印花旦有正印花旦嘅好玩，做二花有二花嘅學習嘅空間，而係我係真心享受嘅。即係做正印花旦咧，其實就係你自己為主，其實你就可以再接觸其他花旦嘅演出，真係近距離嘅接觸嘅機會就會少咗好多咯。咁做二幫花旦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會可以喺前輩身上啦，喺平輩身上啦，我會可以吸收到好多唔同嘅養分。前輩處理得好嘅地方，我可以學習，或者就算有時我見到有啲處理方法唔係咁好喎，咁可能到自己做嘅時候，我就會唔選擇咁樣嘅處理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過程入邊去學習，同埋可以同到其他演員一齊去演戲咧，其實我係真心係好享受嘅。咁同埋做二幫花旦，其實可以接觸嘅角色啊、戲路啊，其實係好闊咯，可以。咁所以我覺得真心嘅好玩嘅。咁所以暫時我都未有覺得需要即係話要定咗，不如我唔好接二花啦咁樣，咁反而係而家會多啲去即係去接演出嘅時候，就會考慮個演出嗰個性質咯，即係未必會全部都接啦，而係會都覺得有值得學習嘅空間喎。即係同埋可能呢個團隊或者係呢一啲演出係我可以增進更加多嘅經驗嘅，同埋喺舞台上面嗰個實踐，其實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有時譬如耐啲唔做啊，疫情嗰時一耐啲唔做，真係好生疏，連化妝都生疏，唔好話做戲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同個舞台係 keep 住嗰個感覺，同埋自己嗰個
我覺得記曲都係個能力嚟嘅，即係一耐唔記咧，好耐都記唔到一套曲。但係當你成日都運作住嘅時候咧，你記曲又會快啲啊，諗嘢又會快啲，即係可能嗰個 turbo 開順咗，你就會覺得做得順咯。但係一停低咗喺度嘅時候咧，係樣樣嘢自己又都覺得係慢咗落嚟咁樣嘅，即係成個操作啊，咁所以就我自己都係享受可以即係活躍住喺演出嗰個環境入邊，我係真心咁或者可以講下喺呢10幾年啦裏面嘅即係演藝生涯裏面，一定有高有低嘅。最低潮係咪你病嘅時候咧？啊，一定係。或者可以同觀眾朋友分享下你當時嘅感覺係點樣？我諗最令我覺得最無助係失聲嘅時候。失聲嘅時候係最難嘅，所以失聲之後嘅所有病我都可以相對地處之泰然，因為我知道我失聲嗰個難關都過到啦。我跟住之後往後就算係甲亢啊，其他咩病我都覺得我之前都可以面對到啦，而家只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咁樣。嗰陣時失聲失咗幾耐？失聲咧其實就頭尾啊叫做3個月。除咗喺舞台上聽過我把聲之外，恆常嘅生活，包括喺屋企，包括排戲，係冇人聽過我講嘢嘅聲音㗎。咁當時間其實就自己懶叻嘅，因為咧嗰時就因為演出又演出緊，又病到影響把聲，咁跟住咧就冇辦法用返正常方法唱歌，咁我就咧自己就覺得睺咗一個位。呢個位可以俾我避到啊，咁我就用呢個方法繼續唱啦。咁但係原來咧，好似呢個方法用咗2-3個月，我都唔記得咗啦。即係因為已經成9年前嘅事，咁大約2-3個月嘅時間，跟住死啦，把聲開始有事啦。咁跟住咧，當時間咧就有一位前輩就介紹我睇一個專科醫生，咁就醫生都本來都唔收新症㗎啦，咁就因為呢位前輩介紹，所以先至有得去攝埋個隊尾就去睇啦咁樣。咁當時醫生就話你必須要停工，如果唔係咧，你就要跟住做大手術咧，你就要休養嘅時間更加耐㗎啦咁樣。咁我就死啦，咁我點咧？即係因為停工你停幾耐咧，同埋接落嘅演出你 stop 到你停到幾時先至係個時限咧？咁頭都大埋啦，咁跟住咧就咁啱又得咁巧，好似真係老天爺安排。那個時間咧，我就啱啱開始學揚琴，咁啊揚完琴嘅老師嗰個位老師咧就即係都幾投緣㗎，咁啊跟住就佢就介紹埋佢先生俾我認識，咁佢先生咧就係專係幫人醫聲嘅，即係嗰啲教師啊、導遊啊失聲都係揾佢去醫，咁啊就當時間就2位老師就話嘗試下咁樣去幫我，咁當時嘅方法咧，其實就係用我自己把聲嚟到做訓練嘅啫。其實我都當時唔知成唔成功嘅，所以係連我阿媽都唔講嘅，全家人都唔知，係其他人都唔知，咁就我就去跟老師去即係上課啦咁樣咁。亦都如果有啲咩事都唔好害到老師，累到老師嘅聲譽啊嘛，咁所以我就揀唔同任何人講，直至到開始見到起色啦，咁我就先至有同大家講返我遇到即係呢2盞係明燈去幫我即係治療啦，咁所以嗰時其實我頭尾咧喺演出計我就停咗1個星期嘅演出，咁就當時間幫過我嘅又有寶珠姐林寶珠啦、高麗姐啦，佢哋幫我替咗個1個星期嘅演出，咁然後咧我之後嘅每一場演出咧都係自己做，咁都係自己做嘅背後係講緊當時仲有一個再世紅梅記嘅長劇係我第一次演出，咁嗰時我係恨做再世紅梅記，係一直期待到咩地步咧？係脫淨救陪，我從來都唔做。我話我做呢一套戲嘅時候，就係我第一次做長劇嘅時候啦。即係我覺得嗰個興奮嘅程度可以提升啊，所以就一路儲住都唔做。咁
大家可能可以聯想得到再世紅莓記嘅花旦，如果佢係從來冇練過唱嘅，其實佢點樣可以上台見人呢？其實呢件事真係好恐怖啊！即係我係喺屋企成日都聽，係咁聽，係咁聽，做口型，但係唔可以發聲，即係連細聲，哎呀倒太啊咁樣都唔得，因為咁樣先至係最傷聲。係啦，即係你諗住細聲講嘢。其實嗰陣時係咪因為聲帶有事？聲帶有事，咁但係我都冇同大家講過，其實嗰個具體嘅情況係點，但係係唔輕嘅嚇。咁所以咧，我就要跟老師嗰個方法，咁我就信老師嘅方法，佢叫我做乜我就跟住做乜。咁啊就當時間係嗰3個月，我係真係完成咗嘅。咁中間係點樣咧？點樣同人溝通啊？所以我係有寫紙仔，好多本記事簿，全部都係細細本，咁就係記錄晒我3個月入邊同人哋所有嘅對話咯。咁嗰時係好難，因為點解？我喊都唔喊得，因為老師話你喊咧會影響聲帶。咁我就覺得，哎呀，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已經係咩都唔講得，我嘅情緒唔發得，因為我嘅負面情緒會影響我嘅病情，所以我又要叫自己唔可以有負面嘅情緒，亦都唔可以喊，因為我喊會影響到我入邊嘅聲帶。所以咧，其實個人咧係好抑鬱住，但係我成日都諗啊，我會唔會嘔到抑鬱症㗎？咁樣屈法，因為咧我仲記得煲中藥，成日都要煲中藥飲啊嘛，即係已經苦到咩程度我都唔曉講㗎啦。其實即係已經係飲到麻木，煲藥煲到連個煲都煲燶埋，都好彩未火燭嘅啫咁樣。即係因為你會覺得佢好干擾到你，即係亦都唔俾你有任何嘅情緒嘅發泄啦。即係我平時嘅性格度睇，你都知我係。即係我有啲咩即係覺得唔 OK 啊，唔好，我會係講出嚟。咁我巴拉巴咗出嚟咧，我就冇嘢㗎啦。所以即係我個人嘅性格就係我唔會屈住嘅咁樣。即係因為我乜都會講咗出嚟，開心我又講，唔開心我又講咁樣。但係嗰3個月入邊咧，當然你係唔會開心啦。咁但係你唔開心又唔講得喎。但係其實潔清你係好彩，3個月其實唔係一個好叻係咪？係啊，唔係一個話好長嘅時間。對於失聲嚟講，係絕對係。咁即係大家都好明嘅。絕對係。所以我覺得你係好彩係啊！我即係遇到真係講真係好感恩係遇到2位老師，佢哋真係幫到我好大。你係好乖，你係好乖。咁所以咧，其實都好嘅，有一啲咁嘅人生裏面有啲咁嘅經歷咧，可以助長你快脆啲成長，真嘅，係咪啊？係即係真係好事嚟嘅。即係而家回首去睇翻，係啊，同埋過咗之後，你就會覺得哇，當時間真係好難啊，真係好難。但係我過咗去，即係所以之後遇到嘅就已經唔係啲咩大事啦。病痛啊，辛苦啊。上次打風做唔成嘅即係要改期嘅花旦英第一次啊，咁所有嘅困難，我都會令我諗翻，我當日我都捱得過咯。我而家嗰啲其實相比之下，其實都唔係啲咩啫咁樣。咁我哋好希望咧，潔清喺佢以後嘅人生嘅歷程裏面，能夠一帆風順。好唔好？多謝杜太，大家咁話。好，拜拜。拜拜。